好，大家好，飛杯拉七嚟到拉七嚟，歡迎訂閱拉七啦。今日講啲咩咧？就係見到啦，就係1:500嘅 SDS 新嘅，係啦，介紹下先啦。呢隻 Lufthansa ATHER 深花係用緊萊斯勞斯嘅呢隻，冇錯。依架機已經做一排話，我終於到咗，不過延遲咗啲金，上個禮拜攞咗㗎啦。佢咧就係深花啊，呢隻似深藍色，係啦，白底似深藍，冇錯。編號咧就叫 DAIKI 嘅，係啦。佢 logo 嘅 Lufthansa logo 係機身翼係冇嘅。除咗747之外，係咪冇嘅？呢個細個 logo 係依個係冇嘅，係啦。點解咧？係點解？你問佢哋啦。依個係啦。好，繼續。好啦，呢就係德國漢莎深花，見唔到？見到？係見到啊！係啦，依家。係萊斯勞斯777.80嘅啊，呢個睇埋嗰個嗱，呢隻佢深花嚟㗎，呢隻佢仲有一啲100週年嗰隻我就遲啲嘅事啦啊，佢出咗100週年。咁色全部跟嗰隻深藍色做底，中間係白色，係基底咧就係藍色嘅，係啦。我就冇咁快啦，冇咁快訂住，係。架機本身就係用緊舊編號嘅舊色轉花啊。依個留翻嗰個色㗎啦，係啦。遲啲攞埋嗰隻舊色俾大家睇，係啦。依個星美陀啦、翼啦、引擎啦，係兩個品種。呢個載200幾至300人嘅客機，佢飛係歐美南美洲嘅等地非洲嘅啫，只要飛中東係。例如馬達加斯加啊、迪拜啊、新德里曼啊，甚至乎加拉奇啊，而家曼谷同埋布吉、新加坡都飛緊呢隻，香港唔係，澳洲都唔係，新西蘭都冇㗎啦。澳洲遲啲會飛748同埋787，我預告咗㗎啦。日本咧都係飛嗰啲大型啊嗰啲，除咗北京、上海、廣州飛一紮。香港唔係，香港飛大中機嘅啫，係啦，俾埋俾你睇呢個雷達啦呢個水平線呢個係水平線嚟嘅機身就係呢個係，跟住尾咧就係呢個飛行嗰啲記錄儀器嚟嘅，所有飛機數據喺就係飛機嘅底，機尾底。尾嘅底，每架飛機底面咧有個電腦板，叫做飛行數據器。搭緊飛機，啲機師睇唔到嘅，係工程師訂咗啲飛機咧，啲嘢咧叫做數據器起晒呢一個底，機尾底叫做尾翼底嚟嘅，睇唔到嘅，係啦，佢哋咧搜索人員咧就揾空難嘅尾翼揾到嘅，係啦。點解會一架飛機咧？點解會喺機尾近廚房撈出嚟咧？有啲原因嘅，我都未坐過飛機，不過咧，飛行專家咧啲數據嗰啲電腦咧喺晒呢個位，星美陀嗰位，係啦，唔係機頭啊，係尾翼啊。係啦，好，
呢一隻叫做新牌 ATSRS 2626102，係呢一隻，係啦，好講完啦。好多謝觀眾，記得 follow 訂閱 like 晒啦，記得下次 Facebook Live 出嚟攞啲 like 出嚟 ，Facebook 版都啦，多謝，good night 光臨，拜拜，good night，周末 good day，拜拜。